你唔好記住一個紅色嘅蘋果啊，唔好記住一個紅色嘅蘋果啊。好啦，我想問下大家，呢一刻其實你個腦諗緊啲乜嘢呢？我估好有機會都係一個紅色嘅蘋果啦。但係咧，明明我頭先咧都係叫你唔好記住啊，唔好記住啊咁樣，點解會咁嘅呢？先假設你願意聽我呢個指示嘅，咁咧你聽到呢個信息之後咧，其實你個腦咧係會放低晒啲嘢，係諗住避開抹走呢個紅色嘅蘋果。不過咧，咁你個腦都係要有啲嘢裝住。咁你第一下會回想到啲乜嘢啊？回想到嘅咪就係紅色嘅蘋果咯。所以咧，所以有時我哋會話啊，唔好做咩，唔好做咩，唔好跑，唔好跳。咁咧都唔係一個非常之 work 嘅方法。所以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建議你，如果你真係想去做一樣嘢，你直接同佢講你想點啦。其實關於 say no 咧，仲有好多題目嘅，有機會再分享。拜拜。